Hello，大家好，歡迎咧嚟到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咁今日咧就係會同大家分享咧今日條片係第6條片啦嚇。咁就會同大家分享下，當你已經係獲批啦，即係收到個 email 啦嚇approve 咗你成為 British citizen 啦。咁個 next step 係乜嘢咧？咁個 next step 咧就係咧需要係參加嗰個 citizenship ceremony 嘅入籍嘅儀式。咁今日呢條片咧會講下點樣去報名啦，同埋咧當日嗰個儀式嘅進行嘅情況係點樣，咁啊分享下俾大家知嘅嚇，有咩留意嘅地方啦嚇。咁同埋咧就喺呢個儀式入邊咧，咁啊非常之重要咧就係佢會頒發咧嗰個 certificate of registration 啦嚇。即係如果你係用 registration 嘅流程去申請，又或者係 naturalization， 如果你係用naturalization 嘅方法去申請，咁都會係同大家分享講一講嘅。有關咧 British Citizenship Ceremony 咧，你咧可以 click 入呢條 link 咧，你係會係睇到咧一啲詳細嘅資料嘅。咁就佢呢度咧，你碌落去啦嚇，即係嗰個版面咧，佢會有呢個 Citizenship Ceremonies 嘅 guidance notes 㗎嚇，有 HTML 版本，亦都有 PDF 版本。咁你可以咧係 download 落嚟睇嘅，關於呢個入籍嘅儀式嚇。咁而當中咧有啲 guidance notes 咧，你亦都可以睇得，即係佢有講解嘅嚇。咁係邊一個係會 attend 呢個 ceremony 啦，同埋係當日會有啲咩嘅情形，即係個流程係點樣啦嚇。咁個誓詞啦，咁佢約莫呢一度咧都係有呢啲內容去話俾大家知嘅。咁而另外一條 link 都係有關於係 citizenship ceremonies 嘅資料嘅。咁呢度咧就有講到咧係需要係你係年滿18歲嘅話咧，就係需要係出席嘅嚇。咁即係如果你要成為British citizen 啦嚇，咁係需要出席呢個儀式啦。咁同埋咧就要留意啦，係當Home Office approve 咗你，俾咗個 invitation letter， 你收到呢一封信嚇，咁要 within 3個月，你就一定要出席呢個 ceremonies 啦。咁呢度就要留意啦，因為呢個 ceremonies 咧舉辦嘅日期咧係個個 council 都有唔同嘅，我等陣間講一講。咁呢個可能大家又要趕緊去 book 㗎嚇，即係你要去 book 呢個 appointment。即係如果你收咗嗰個invitation 之後，咁如果唔係咧，係有機會你 book 唔到咯嚇。咁我等陣間會講下點解嚇。咁講一講啦，book 呢個 ceremony 咧，咁你係可以用佢有council 咧係有2款俾你去揀嘅嚇。咁一款咧就係你係一個大嘅團體啦嘅形式，就即係一個 group 人去做呢個 ceremony， 去做呢個宣誓。咁你如果係話你可能個 group 即係一谷，即係你係趕唔切，因為佢大概可能每一個月有1次到嘅啫嚇。咁個個 council 唔同啊嚇。咁如果係你呢個月 book 唔到，咁你可能要等下個月咯。咁如果下個月都 book 唔到，咁你再下個月，咁可能你分分鐘就會過咗嗰90日嚇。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咁group 咧就係唔需要俾錢嘅，因為喺你去去申請入籍嘅時候咧，佢個費用已經係俾咗包埋㗎啦。即係你 pay 付費當時去申請入籍嘅費用嚇，無論係 naturalization 或者係用 registration，已經係包咗個錢。咁但係如果你趕唔切，而你又係要急需嘅話咧，咁你可能就要 ask for private 嘅 ceremony， 即係話係單對單咯嚇。咁好啦，咁跟住你可以
有啲咧就可以俾你帶2個 guest 嘅，咁但係我知道有啲 council 係唔得嘅，即係只可以帶1個guest 去嘅啫。即係話除咗你係 applicant 之外，你係可以帶多1個人或者2個人去咯。咁當你收到個 invitation 咧，你就可以click 入去呢一個 button， 你就可以 book 你嗰個 citizenship ceremony 嚇。咁先頭你睇翻我俾你嗰條 link 嚇，即係碌落嚟，咁你然之後去 book 啦嚇。咁呢度都講咗啦嚇，個 course 就係即係唔需要錢嚇，除非你 private 嘅。咁好啦，咁呢個又出現咗另外一個情形要留意啦。因為當我哋遞咗 application 之後，你未等到嗰個結果咧，咁係可以離境噶嘛，即係你係可以出去 travel 噶嘛嚇。咁所以呢個你要留意，如果你出咗去而佢又批咗你嘅話，咁你係需要係 within 90日就要翻嚟去做呢個儀式咯嚇。咁呢度都有講啊，如果 if you apply for citizenship， 你喺英國去 apply 去呢個入籍啦，你係唔可以喺外地去做呢個儀式㗎嚇。咁同埋就如果你就算你話我可能要 postpone 都好啦，佢仍然都係話你要維持，你要 within 3個月嚇，你就要去做呢個入籍儀式嚇。咁所以嗱，詳情你哋自己慢慢睇，呢個位係需要留意嘅嚇。咁講翻咧，跟住就係嗰個進行嗰個儀式個情形咯嚇。咁進行個儀式咧，佢咧係會我哋係需要咧係即係去宣誓啦嚇。咁就係有一個係 oath of allegiance 嚇。咁 oath of allegiance 啦係俾你有信仰嘅，咁你就讀嗰篇誓詞嚇，係 swear to God 嘅。咁我等陣間會俾大家睇。咁但係有啲人可能你本身係冇信仰嘅，冇宗教信仰嘅，咁咧你讀你就會係揀另外一篇嘅誓詞，就係 affirmation。咁呢個咧係你喺先前就已經係即係報嗰陣時候咧，你係已經要 kick 咗係去揀，你係揀邊一款嘅嚇。咁同埋咧亦都係需要有一個 pledge 咧，係會去讀啦嚇，會宣誓啦嚇。咁最主要就係話我哋係呢度係會嗰個宣誓嘅誓詞，即係你會 respect 嘅 rights 啦，同埋 freedom 啦，同埋個 laws of UK 啊嚇，英國嘅法例啊嚇。咁呢度你哋可以去睇翻嘅嚇。咁突然間會俾大家去睇。咁而最後咧，最重要就係話 at the end of ceremony 啦。咁咧就佢會頒發嗰個入籍嗰個證書俾你嚇。咁呢度我都會再講一講㗎嚇。有唔同嘅人可能有唔同嚇個證書個抬頭嚇。咁就同埋咧。佢會通常都會係個別啦嚇，或者你一家人啦嚇。即係如果你一家人嘅話咧，咁係會係一齊咧係會影一張相嘅，通常都會嚇，就會係咁。咁跟住咧，佢就會根據你輸入嘅 postcode 啦，咁佢就會話俾你知係 match to 係邊一個council 啦嚇。咁然之後咧，佢就會俾嗰個 council 嗰個 website 你去登記呢個入籍儀式。咁呢個入籍儀式先頭都有講啦，你係可以 book 一個 group 嘅 ceremony 嚇。咁就大概啦，一般嚟講係團體係有40個位嘅嚇。咁有啲可能多啲，有啲可能少啲啦，視乎你嗰個 council 啊嚇。咁你係 OK 嘅話，咁你就 book 呢個 ceremony 啦嚇。咁然之後咧，如果你話即係你 book 嘅時候，你發覺冇得俾你揀，或者你揀唔到，咁你可能有機會你要用 express 或者係 private 嘅 ceremony 咯。咁你呢個就係可以俾你去揀日期嘅嚇，揀時間嘅嚇。咁就亦都可以 invite guest 嘅
嚇，不過咧係要另外付費嚇，要俾155磅嚇，就會係咁樣啦。咁呢度都有講翻個group ceremony 啦，咁呢度就呢個 council 就係佢係 help monthly 啦嚇，每個月啦嚇，咁都要睇翻你嗰個 council 嚇，就係唔係 help month， 係咪每一個月有嚇？咁呢個詳細你哋可以都留意翻啦，睇翻啦嚇。咁如果你 kick 咗，繼續 kick 落去啦嚇，咁佢會你要登記翻啦，你個名啦嚇，咁同埋就你要俾翻你入呢個 home office 今次嘅入籍編號，即係嗰個 reference number 俾佢嘅嚇，即係唔係你永居嘅編號啊嚇，係你今次 home office reference， 即係你申請入籍嗰個編號嚇，你要係擺翻喺呢個位嚇，咁然之後你繼續開個 account log on 啊咁樣嘅嚇，咁跟住就你就喺嗰度你去揀你嗰啲日期時間啦，咁同埋就係at the end 我之後都講嚇，你就會攞到你個 certificate 啦嚇，咁你登記咗成功之後咧，council 會俾翻個 confirmation letter 俾你嘅，咁呢個係重要嘅嚇。咁每一個人係都有一封㗎嚇，即係唔係一家人一封嚇，每一個人嚇佢會有一封。咁即係話你去登記嘅時候，都係每一個人你要去做呢個登記嘅動作。咁到時係要拎去嘅嚇。咁喺當日咧，就嗰個入籍儀式當日咧，佢會通常會提議你早30至45分鐘去嚇，咁就唔可以遲到。如果唔係咧，你就進行唔到嘅儀式，同埋係要重新登記過。咁呢度要留意啦，唔單止唔好遲到，係真係要早啲去，即係唔好去到咁，即係如果佢話45分鐘啦嚇，你盡量係即係早去啦。點解咧？因為當日好多人，我等陣間都會講係車位嘅問題嚇。咁同埋咧，你當日咧就係要帶翻證明你身份嘅 ID 啦，可以係你持有嘅 valid 嘅 passport 啦，或者係你個駕駛執照啦嚇。譬如你手持有 BNO passport 嘅嚇，咁你可以係帶去啦嚇。咁或者係特區護照啦嚇。咁同埋就要帶埋嗰個 invitation letter 同埋 confirmation letter 啦嚇，我就會帶齊去嚇。咁係啦，咁呢度咧就睇翻啦。咁睇翻每個 council 啦嚇。咁雖然咧都有車位啊嚇，即係佢都喺個 council 嗰度都有一啲嘅車位，但係咧因為個人數都頗多，因為又可以帶 guest 去啊嘛。咁係有機會可能出現個車位不足嚇，咁又會好論盡，因為你可能又喺附近，如果你係入唔到去，你校到好慢先入去，咁唔夠車位，即係每一個地區唔同啦嚇，咁有啲地區可能個車位冇問題，咁你可能你校到嘅時間又好慢嘅話咧，咁就即係驚會出現一個遲到嘅情況咯嚇，咁因為已經好辛苦，你真係 book 得到呢個位啦嘛，咁你又唔可以多過90日喎，咁所以呢個位係要留意嘅嚇。咁係啦，咁先頭我都有講啦嚇，即係你要帶啲乜嘢去啦嚇，咁封信啦嚇，你 attend ceremony 封信啦嚇 ，passport 啦 ，driving license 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會場啦嚇，佢嗰個出邊嘅 reception 噶嚇。咁喺你入去嘅時候咧，通常都有好多人喺度，因為好多人嚇，咁佢會幫手去登記，去 kick 你個名嚇，嚟咗未啊咁然之後咧就我分享翻係。呢啲我可能每個 council 都唔同，即係呢個分享翻嘅經驗啦。就係佢會入到一個好大嘅房，咁每個人都會坐低嚇，咁就等候
入去嘅嚇，咁同埋亦都有啲茶點啦嚇，咁就等候嘅時候可以係去食啦嚇咁樣。見到呢張圖啦，咁喺呢個等候嘅時候咧嚇，咁咧係有地方嘅顯要啦嚇，或者係嗰個首席個執行官咧係會個別咧係埋到嚟。同咧每一位嘅入籍儀式嘅人士咧係會傾偈嘅嚇，佢會 welcome 你嚇，咁同埋咧佢亦都會同你即係有個 conversation chat 嚇，同你傾下偈咁樣嘅嚇，咁佢每一個人都會係你坐喺度，佢都埋到你個身邊嚇，咁傾完一個嚇，咁稍後有另外一個人又再埋嚟。同你咧係去 welcome 你，同你傾下偈嚇，講下少少嘅chatting 下咁樣嚇，咁呢個係喺個 reception 時候咧係可能會經驗得到嘅嚇。好啦，咁當佢哋同大家都傾完晒偈，每一個參加者佢都會去到你身邊傾完晒偈之後。跟住咧，先至係可以入到嗰個會場，然之後就去參加嗰個宣誓嘅儀式嚇。咁宣誓嘅儀式咧，就呢個係一個 group 嘅會場啦嚇。咁先頭都有講啦，咁個主持咧就會有兩個。主要嘅人員係共同主持嘅，咁但係其實都仲有一啲嘅home office 嘅 host 咧都會幫手啊咁樣嚇，咁嗰個其中一個就係首席嘅登記官啦嚇，咁就係個 superintendent registrar 嚇，咁佢係負責呢個儀式嘅嚇，主持呢個儀式嘅，咁同埋就係引導所有嘅在座嘅人士啦嚇，咁就係要起身咧係做嗰個宣誓嘅儀式啦嚇，咁就係同埋宣讀嗰個 pledge 咁樣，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啲地方，有一個地方嘅顯要咧，亦都喺佢側邊咧係幫手啊嚇，有 welcome speech 啊咁樣，係歡迎大家，咁同埋係佢哋兩個都會幫手係去頒發咧嗰個證書嘅嚇。咁呢度就俾大家睇翻嗰個宣誓嘅內容。咁我先頭都講過啦。如果你係有信仰嘅話，咁咧就就會係揀呢個 oath of allegiance 㗎嚇。咁佢係會係 swear by Almighty God 嚇。即係向我哋嘅神去宣誓啦嚇。咁如果你係冇信仰嘅，咁你就係用揀呢個 affirmation of allegiance 㗎嚇。咁同埋一個 pledge 啦嚇。咁個 pledge 嗰度咧就係每一個人都會係去讀呢篇誓詞，就係respect 嘅 rights 啦 ，its rights and freedoms 嚇。咁同埋 uphold 嗰個democratic嘅 values 啊嚇，OK，咁跟住就其實佢有其實嗰先頭嗰啲誓詞咧喺你去睇嗰啲 ceremonies 嘅資料嘅時候，佢會有嘅，係佢啲信都會有俾你嘅。咁但係佢當日咧，佢會有張好大嘅紙板會俾你嘅。喺你去登記嘅時候去 kick 名咧嚇，咁佢已經係去再確定你係揀邊款啊咁樣嚇，咁你就睇翻嚇，你睇下有冇揀錯啦嚇，咁佢會俾你去揸住嚇入去嗰個reception 等候區㗎嚇。咁同埋就喺嗰個儀式嗰度咧，就會係唱呢個 God Save the King 個anthem 個國歌，咁呢個係佢會播嘅嚇，會播出嚟，咁就大家會係起身嚇，咁然之後就會係呢個係歌詞嘅內容啦嚇，咁大家可以去睇嚇。咁而喺當中喺呢個儀式入邊咧，係收到我唔知嚇，即係我諗每個 council 唔知會唔會有唔同啊嚇。咁我呢個 council 就俾咗一個passport 嘅 cover， 一個證件套俾我哋做一個小禮物
嚇。咁同埋就係會揸住呢個證書咧，就係去影相啦。咁我先頭都有講啦。咁呢一張就係嗰個入籍嘅證書。咁如果你係用 naturalization 呢一個流程去申請嘅話，咁你就係會收到呢個抬頭係個證書係 Certificate of Naturalization， 所以你自己要睇清楚有冇錯誤啊嚇。咁如果有問題嘅話，你係你係可以係同翻登記，即係你入嚟登記嗰啲人啦嚇，去當地嗰啲職員係去話翻俾佢哋知㗎嚇。咁另外，如果你係用 registration 呢個流程去申請嘅話，咁你收到嘅證書嘅抬頭咧係 Certificate of Registration 嘅。咁即係換言之咧，可能你一家人有啲人佢係需要用 registration 嘅方法去申請 ，OK， 咁你嘅證書就係 Certificate of Registration。但係你屋企人有啲人係要用 naturalization 嘅方法去申請，佢收到嗰張證書咧就係 Certificate of Naturalization 咯。咁所以請大家你哋要即係檢查清楚啦。咁同埋仲有咧，就係如果係唔滿18歲啊嚇，咁就會係點咧？咁如果唔滿18歲嘅話咧，佢係唔需要出席呢個儀式嘅。嚇，即係佢係直接佢會將呢個入籍嘅證書咧係會寄到去你屋企嚇。咁而應該好似係Certificate of Registration 嘅嚇，不過詳細你哋即係你再去睇翻嚇。咁同埋跟住你攞咗呢個證書之後咧。咁點解攞咗個證書係咁重要啦？咁牽涉到有幾樣嘢嘅。不過講翻先，就係你攞證書之後，如果你本身係有 BRP， 你以前有 BRP 收到嘅話，你係要 within 5日之內嚇，當你攞到你呢個證書，你係要去 return 翻俾Home Office 嚇，佢會有個地址嚇，佢會話翻俾你知嘅啦嚇。咁好啦，咁仲有一個係重要嘅，即係呢張 certificate 嘅作用咧，就係咧，我哋係要有呢張 certificate 咧，先至可以申請 British Citizen 嘅 passport 出入境嚇。咁我會有一條片咧，會詳細去講嘅嚇。咁點解咧？因為 once 咧，你係 become a British Citizen 啦，你係唔可以再用，可能你有以前有 BRP 啦，或者有 E-Visa 啦嚇，係唔可以用呢一啲嚟去入境嚇。咁亦都唔可以咧係攞嗰個ETA 嘅啦嚇。咁變咗咧我哋係需要一個 passport 嚇，先至可以俾我哋去 travel 嚇。咁呢個咧需要我哋有申請 passport 都係需時啊嚇，呢個我稍後再講。因為如果唔係咧，如果你出咗境咧，係入唔到境嚇。咁下一條片咧，係我會詳細再去講關於點樣去申請英國 passport 嘅流程。係，咁呢度咧係需要留意嘅嚇，都有好多嘅地方需要留意。咁同埋咧係亦都咧係需要有人咧係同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嘅。咁呢個我會喺下一條片咧係去詳細去講嚇。